Hi，大家好，我係 Anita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係身處貴州嘅貴人市中心。咁其實咧，我目的地咧就係要去西江千戶苗寨嘅，咁同埋黃果樹瀑布兩個景點。咁因為咧，貴州嘅景點係好分散，係好多嘢玩嘅。咁但係我又唔想跟團喎，所以我只係揀咗兩個景點。再加埋喺貴州市中心咯，因為我都覺得好surprise 嘅，覺得見到貴州市中心其實係好繁華嘅。咁我今集主要係想講下點樣玩法，如果自己自由行而唔跟團嘅話，咁因為如果風景嘅話咧，就大家喺各大嘅 channel 都已經睇到㗎啦。但係你話點樣玩法嘅時候，就想講少少。咁我第一次咧就係做一個真正嘅高鐵遊，但係呢個高鐵遊咧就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嘅。咁因為咧買飛嘅時候咧真係要搶㗎，而家知道咩叫秒殺咁樣咯。咁如果你搶到飛就可以玩，你搶唔到飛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幾論盡嘅。好啦，可能我係就近11黃金週啦，我已經係黃金週嘅尾聲，所以都有少少難搶飛嘅有幾段。咁就首先要搶到咧，就係由深圳北去貴州北。我而家呢個站就係近貴州北站嘅，打一架車過嚟呢間酒店 Marriott Hotel 咧，都係8分鐘嘅啫。咁點解要住一晚呢？因為你已經坐車講緊，如果你由西九開始，你5個幾鐘㗎啦。我深圳北就4個半鐘。咁好似長途跋涉嘅話咧，你繼續要走落西江千戶苗寨咧，我覺得成日就好辛苦。咁我寧願 break 一 break 咁啊嚟到再順便睇佢嘅市中心，咁就即係睇佢幾咁繁華。因為咧夜晚佢哋都好靚嘅，同埋有一個叫做貴州白宮一定要去啦。咁去到貴州白宮，其實隔離就係佢嗰個海豚廣場，咁啊好似中環 IFC 咁樣㗎啦，就好繁華嘅。頭2晚就係住喺呢間萬豐酒店 Marriott， 咁佢市中心嚟啦，呢度叫做會展店。咁嗰度就係入口啦，隔離已經有粥肉噶啦。你睇到咪有貴大廚？係喎，嚟貴州食貴大廚添。咁跟住隔離就係亞朵酒店。呢度好多酒店㗎，因為咧8分鐘車程就已經可以去到貴陽北站。咁貴陽北站點解咁重要咧？咁啊深圳北過嚟啦，咁然後貴陽北站亦都可以直接去到海里南站，就去西江千戶苗站咯。咁今朝早就出嚟感受一下咯，睇下涼涼。我見佢落雨，咁出嚟都好凍下喎，原來得18度。咁我上去就預備多件 jacket 先可以出街。我八卦走咗去隔離亞朵酒店睇下咧，哇，原來好靚㗎！唔怪之佢嘅價錢，只不過係平隔離 Marriott 少少啦。我未見過一個咁靚嘅亞朵酒店，可能越嚟越多都係咁靚。Boutique Hotel 現場睇仲 grand 啲。有分個特色場，唔好搞笑，所以以為佢電腦啦。原來嗰度賣枕頭，搞到我都想買翻個。琴晚瞓得唔好，就個枕頭唔夠好啊 Marriott 嗰邊，跟住又賣被又賣毛巾。呢入翻 lift 口，就上去酒店啦。好，今朝早嚟食早餐，今朝落雨。個窗口位坐下先，都幾好啊！即係一般中西式都有。整翻個呢個煎蛋得意咁細細個，哇！好辣嘅辣椒。都係嗰啲嘢啦。炒河粉、炒飯，話咩？綠豆沙咧，你早餐食綠豆沙得意啊喂！豉汁鳳爪，哇！滷鴨腿，貴州特色，黃瓜、黑木耳喎，幾好。睇下有冇粥咧，應該食個粥仲好。望住出面有個翠綠嘅景咁幾好。
好多嘢寫呢邊，先見唔到。我以為冇。上一集我都有講到價錢啦，一晚房呢就唔使600蚊港紙，係貨2個人包2個早餐，真係抵嘅。雖然上一集我有詳細啲影間房，但係可能有人冇睇㗎嘛，所以再俾多次大家睇睇嗰個快速個 room tour 啦。咁呢間房係好大嘅，就差唔多400幾尺。咁佢個洗手間其實佢有門可以趟埋佢閂到個洗手間嘅，咁就超抵，同埋佢電動窗簾嚟嘅。咁頭先我嗰個順風車嗰個司機打電話俾我，佢早到咗。咁因為我之前一晚就已經預約咗我哋的司機啊嘛，咁我而家就今日嘅節目喺市中心就打車去青岩古鎮啦。如果今朝先至打滴滴去青岩古鎮咧，應該要90幾蚊。但係我琴晚咧就已經去順風車嗰度落 order， 睇下有冇人順路接我呢個單嘅。我就話要自己一個人坐晒，咁佢就話收46蚊嘅啫。咁果然係成功咗，做到嘅。揀咗去青岩古鎮咧，雖然佢差唔多1個鐘頭車，但係佢最吸引我就係呢個風景，有啲似去咗長城咁樣望翻落嚟嘅田園風景。狗嚟幾得意！喺呢一間飯店仔餐館咧，真係值得嚟。我嗌咗一份豬蹄、一碟菜、一碗白飯，48蚊啫。哇！但係第一包場，第二就係望到個出面嘅田園同埋嗰個類似長城嗰個景，好正啊！又夠清靜。哇！豬手嚟啦，狀元蹄。呢個通菜，跟住個飯咁樣好靚，跟住個台咧，頭先我用消毒濕紙巾抹過咧，佢冇黑色嘅冇塵，即係證明佢有清潔。哇！咁樣嘅環境嚟食，佢先收我48蚊咋？我冇揀錯咗，嚟呢個青岩古鎮。好，呢份就28蚊咯，睇下佢有幾好食先。因為國慶同埋中秋嘅關係，所以四川會館入面咧都有好多特別嘅節目啊，好好睇嘅。我揾一集會詳細啲講呢個青岩古鎮嘅。好啦，去完青岩古鎮咧，我就再打架滴滴15個幾嘅啫，20分鐘左右就去夜郎谷，係呢個新興嘅景點嚟㗎。去到先至買門票嘅，我今日夜郎谷嘅門票咧就20蚊。頭先青岩古鎮嘅門票咧就10蚊。咁兩個地方都係去到先至買飛，因為我預先買咧係買唔到㗎，我用過回鄉證。咁大部分人咧就將青岩古鎮同埋夜郎谷咧就串埋一齊玩嘅，因為佢哋嘅車程相差都係10零20分鐘嘅啫。咁你咪當去睇藝術品咯，只不過個露天嘅藝術館咁樣幾特別㗎。夜郎谷都幾多嘢影。我之前睇人哋啲視頻咧，覺得呢個地方麻麻地，但係現場嚟到咧，我覺得好特別、好特色，有少少似去西班牙睇人哋嗰啲藝術品咁嘅感覺咯。我覺得係值得嚟嘅。好啦，因為得一日喺貴陽市，所以去完夜郎谷之後咧，我又打一架滴滴就去到海豚廣場市中心嗰度啦。咁呢一程滴滴咧就貴咗少少，35蚊，因為坐成差唔多40分鐘嘅。最重要咧就係去睇個夜景，因為夜晚黑睇嘅時候咧就好似 IFC 咁樣好勁嘅。呢度就係貴陽市中心最繁榮㗎啦。我在貴陽等你。呢個就係雙子塔啊，海豚廣場。跟住咧轉個彎後面咧就係貴陽白宮啦。所以呢個點係一定要嚟，可以搭地鐵站3號線去到花果園站，係啦，花果園站。出嚟就係啦，就呢個，呢個自己揸嘅喎，呢個過癮啊！呢個幾好玩。後來我發現應該去花果園購物中心，因為佢門口就係呢一個廣場。咁開始玩呢，會覺得靚啲，影晒所有嘅景，跟住先至沿住個棧道行落去返海豚廣場會比較好咯。咁我揾一集再詳細嘅分開每一個景點再介紹啦。今日鍾意有條片就俾個 like 我啦，我係阿塔，跟住仲會更加多嘅節目關於貴州㗎。拜拜。